Hello，大家好，又到咗6月啦，咁啊，留意嘅指數咧就升得好犀利啦。咁我哋溫故下咧，就樓價咧就嗌升啦，咁啊租金咧亦都嗌升嘅。咁有一點可以肯定一樣嘢就係呢個升幅一定唔係咧經濟因素去支持嘅，即係話啲人話人工加咗，咁或者生意做好咗，咁啊支持咗樓價需求，跟住就推動樓價上升，而係一個咧資金炒作呢個樓價上升，唔係經濟因素，即係投機因素好緊要。咁呢個可以維持幾耐咧？我就覺得係好難講，好難講。咁啊，就算租金嚟講咧，啲人話依家係租務旺季啦，學生咧嚟租啦，咁啊舉咗好多例子嚟，咩1年啊租金上升去到有6、7厘啊，咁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喎，其實咧個供應係唔少㗎，咁即係有咁多人嚟租咧，係唔係啲人都係傻嘅咧？咁啊俾咁多錢，同埋咧深圳同香港嘅樓宇質素咧爭好遠，即係深圳係好闊同埋性價比好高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回顧咗之前發生嘅事，我哋展望下將來嚇。展望將來咧嚟緊咧樓市點睇咧？嗱，一定係資金會比較緊絀啲㗎啦。點樣講咧？就第一咧，就係美國嘅巨型 IPO SpaceX，咁啊會吸收好多資金啦。你睇股市都向下跌啦。咁第二咧就係嚟緊咧中期咧嗰個美國嘅利息咧，好大機會轉向咧就會加息。咁加息嘅話咧，成本負擔就加大咗啦，呢個毫無否認嘅。咁去到長期嚟講咧，啲供應咧亦都非常之多嘅喎。咁啊需求咧睇到嗰個經濟環境係咪可以引起呢個需求增加咧？呢個係一個好大嘅疑問嚟嘅。咁仲有一樣嘢咧，就係香港咧就蟬聯咗呢個第一係咩？第一咧就係呢個樓價負擔最大嘅一個地區，全世界啊。咁呢個合唔合理咧，就見仁見智啦。咁我覺得咧係好辛苦嘅。如果一個樓價咁高嘅話咧，對嗰個經濟發展，尤其是喺目前環境嚟講咧，對個經濟發展咧唔係一個好嘅利好嘅因素嚟㗎，唔係一個幫助。所以咧，無論咧短期嗰個資金緊絀，中期利息上升，長期咧個供應不斷增加嘅情況之下咧，呢個咧係一個好大嘅隱憂嚟嘅。可以講4個字：障礙重重，障礙重重啊！唔信你哋大家睇下。多謝你先，拜拜。